係啊，自己轉。好，哇！終於解鎖自動導航，嗱冇電啊，自己轉啊，哦鎖。瞓覺，梁先生，今晚冇啊，冇噶，冇花冇假。有冇踩油㗎？冇啊，乜都冇喐冇踩油嘅。收開隻腳。你隻腳踩住剎車嚟㗎啦。係啊，踩剎車啊！手都冇第三，喐㗎。完全冇掂，軚盤淨係行住個剎車。佢自己睇燈，我自己剎車。紅燈自己停啊，冇噶，冇掂啊，冇花冇假，哦啱啱好，哦。咦，後邊呢個係睇到嗰個數字。係啊，睇到自駕啟動，哇嚇！顏色啊！好，黎生啟動咗自駕，準備紅燈，自己開車啊！嗱，見唔見到？兩邊都有車夾住啊！自己行啊！哇，識睇燈啊！呢部都係喎，呢部都係。嗱，直路即刻加速啊！冇掂啊！喎，鎖。幾下舒服。第三，玩下手機先。玩下手機先啦。係啊，唔好理，唔好掂個軚盤啦。冇花架，而家我哋測試緊喎。前面有燈位啦，睇下識唔識呢啲簡單燈位啊。即係可以一邊開車一邊工作。綠燈照去。嗱，佢自己提晒自己點行嘅，冇掂啊！嗱，喂，過唔到，即刻停啊！爽喎，真係爽。好，全程自駕，好細緻喎！佢見到有啲車挨埋嚟，佢都真係識得微微避一避嘅喎，同真人揸一樣。哇！真係好玩，咁啊〜人個司機唔可以離開個座位啊！面容識別好似話要，確保有人喺度。哇！咁一去限速啊嗰啲全部跟足嘅，犀利啊！綠燈衝唔衝？7秒、6秒、5。佢要提醒你手握方向盤，因為有燈位啊。佢決定都係衝嘅，判斷得好準啊！哇！真係好玩，真係好玩。嗱，斑馬線即刻會揼一揼㗎。好乸智能喎，真係。買啊！絕對要買，絕對要買啊！絕對要買啊！呢部車應該俾你老婆用至啱。阿謝老師終於體驗到你準備換車嘅啱啊！唉，謝老師啱你喎，你都成日長途。啊！嗱，識得自己揾線 cut 翻啦。呢條道唔可以嘅，佢就轉翻另外嗰條道咯。係啦，佢完全分別到啊！佢會好小心嘅 cut 線，睇得好清楚先。唔係啊，後面有個摩托車啊。係啊，佢係好小心啊！嗱，喂喎，得唔得？喂，有啲危險喎。俾個摩托車挨埋嚟。撞親你都唔佢都得。佢頭先就係想避呢個啊，跟住佢又挨埋嚟，係啊。呢個摩托車佬想俾佢過先。整下，然後咩樣？佢又挨翻埋嚟。佢行緊呢條線㗎嘛，假設架車唔都 cut 過。